永泰居然有間人均幾十蚊牛肉自助，話指牛肉唔新鮮唔要錢喎嚇！去食霸王餐，80塊一位，午市晚市通用。啲牛肉啊，居然係出面30幾蚊一碟嘅份量同品質，2到3個師傅現切，補貨速度極快。霸王餐失敗啦今次。哇！你睇下佢啲牛肉啊，堆到滿滿一碟嘅，一啲都唔小氣，嫩肉肥拼、吊龍、牛丸全部喺晒裏邊，跟住裏邊咧仲切緊啲牛舌同埋牛胸油，好豐富，我覺得食2、3碟就回本啦。千祈唔好落咁耐，佢啲牛肉係好靚㗎，好嫩啊！你睇下，跟住奶香味好濃好足。呢啲就係嗰啲100幾蚊一位嗰啲牛肉自助嗰種質地嚟㗎，點解佢幾十蚊就可以做到啊？聽講我哋江南西都有一間啊，我1個星期起碼要去打卡一次啊！除咗牛肉之外，仲有各類冰鎮嘅海鮮、火鍋分數都係無限暢食。嗱，水果咧雖然係冇草莓啊，但係有西梅啊，呢啲都要10零蚊斤啦，買攞翻去食晒佢。連自助嘅酒水都係冇雜牌㗎。嗱，我哋呢間圍台咧係2個人食嘅，包埋鍋底係200蚊左右。呢啲咁新鮮現切嘅牛肉嚟講，你覺得回本未呢？咁嘅性價比同品質，我以後仲邊有理由去啲潮汕牛肉火鍋店啊？啲後生仔打完波健完身過嚟食啊，真係可以食到個老闆喊㗎喎！嗱，團購之後呢，一張台係只收1個鍋底費嘅啫。又週末啦，食肉獸即刻衝啊！